Hello，歡迎大家嚟到 Wellsky 移民贏家指南呢個頻道，我係阿 Ken。今日咧，我哋就訪問一位喺澳洲同埋香港都好有做生意經驗資深嘅生意人，係嘛？可唔可以咁講啊？可以咁講嘅。Peter，不如或者你介紹下自己先啦。係咁，我係 Peter 啦。咁我就喺澳洲而家有將近50年啦，我70年幾時咧就嚟澳洲讀中學啦，寄宿學校啦，然後跟住就讀大學啦。咁畢咗業之後留喺澳洲做咗差唔多10年工作，先過去香港創業。咁大概5年前咧就翻咗嚟澳洲。點解會翻香港咧？當初你係90年代初翻香港係嘛？係啦，我91年初就過咗香港。其實我就唔係香港出世嘅，所以假地當香港人咧，因為喺香港住咗最耐嘅時間啦。咁其實我係喺文萊出世嘅。OK。咁我父母係喺廣州人。咁我就90年代嗰時一路由南澳洲向北咁行去悉尼住咗幾年，又嚟到 Brisbane 又住咗2年。咁跟住就諗住原來可以去離開澳洲去行下咁。咁初嗰個計劃咧就去香港做旅遊嘅，咁諗住即係最耐都係3-4個月啦，咁然後翻嚟再揾工做啦。咁但係去到香港之後覺得香港嗰時90年代嘅環境幾好喎，有好多即係創業嘅機會喎。咁就於是乎就因為自己有讀酒嗰行啦，咁做飲食嗰行，咁就覺得澳洲香港市場咧嗰時都好多西人喺嗰度住咧，個個都投訴話啲酒唔靚啊，好普通啊咁我就諗住係可以即係 set up 一盤入口紅酒嘅生意喎。喺澳洲入口嘅。係啦，初就係由澳洲入口去香港嘅。因為我讀大學嗰陣時係讀煉酒噶嘛。咁嗰陣時澳洲啲大酒家啦，你即係啲屋企係種葡萄啊，同埋去做酒嗰啲咧，冚唪唥都係同我間寄宿學校都喺嗰度讀書嘅。咁變咗咧，我就識咗佢哋嘅家族啦。咁我去到香港時諗住可以做紅酒生意喎，但係啲紅酒喺邊度揾咧咁樣。咁我就諗起我以前啲同學啦，就去同佢傾，我話你哋啲酒我可以喺香港度同你哋入口啦，同埋批發咁樣。我有啲孤陋寡聞嘅，大學都有煉酒呢個專業讀㗎。有啊，喺澳洲好出名嘅，澳洲煉酒嘅大學係全世界好出名嘅。係喺 Adelaide 係啦。University of Adelaide 係啦，南澳洲係啦。因為澳洲嘅酒大家都知道咧，澳洲紅酒係幾出名㗎啦。咁但係南澳洲氣候係最適合種植提子嘅。所以全澳洲嚟講咧，大概6成幾7成靚嘅澳洲酒都係由於南澳洲出產。係啦，其實做煉酒師都係要讀大學嘅。係啦，咁大學嗰度都有好多項目可以讀嘅，你可以讀直接正式落手煉酒啦，或者好似我咁樣讀嘅呢個葡萄園管理啦。係咪要攞牌㗎？煉酒師或者唔係㗎，攞咗書就得㗎啦。讀完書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咁有酒莊請你就得。OK。係啦，煉酒師就唔使攞牌嘅。正式煉酒唔使攞牌。OK。係啦，咁嗰陣時喺香港諗起做酒嗰時就去揾我啲舊同學啦，就話我可以將你啲酒入去香港喎，但係我冇貨啊，嗰啲即係同佢哋傾咧，就同佢賒貨咯，即係唔使俾錢就先嚟貨後俾錢咁啦，咁先可以起到呢盤生意。係啦，咁一路喺香港都係做紅酒，一路做紅酒做咗20幾年，係啊。咁嗰陣時我哋公司又叫香港美酒之家，咁香港好多人都知道都識。喺邊度嚟㗎？首先我喺西貢。OK。喺西貢其實我嗰陣時咧係租咗一個西貢嗰啲舊嘅村屋啊，嗰啲即係圍村。就同個村長咧就話可唔可以借啲地俾我種啲提子啊？咁其實我喺香港都有種過提子嘅，好似南華早報啊，同埋好多啲香港嗰啲報紙啦，成報啊，都有去但係香港都煉到紅酒嘅？冇煉到，我只係種。OK。即係種提子係啦。咁因為我係即係 set up 咗一個好似一個酒莊咁樣酒庫咁嘅，做成好似一個外國嘅酒莊咁啊。咁又有啲酒桶啊，又有啲試酒啊。嗰陣時都好多西人同埋漸漸啲好多香港人都會過嚟，即係 big end 我哋開嘅試酒咁樣。Peter，你頭先你都話住過好多地方咧，Adelaide 啊、Sydney、Melbourne 啊、Brisbane，跟住香港。Melbourne 就冇係。你最中意住邊度？其實睇你點睇，如果話做生意嚟講咧，我覺得就 Brisbane 幾好嘅，因為 Brisbane 係一個好有前途嘅城市啦。咁地方又唔係話好多人，暫時嚟講，咁就做生意嚟講喺澳洲喺邊度做都差唔多一樣啦，因為而家都統一晒㗎啦，即係無論喺南省啊、昆省啊、維省或者新南威爾斯省做生意，因為係咪都係聯邦政府控制㗎嘛？但係主要係你做生意嗰啲來源喺邊度咯？譬如我哋做酒，當然我哋都係7-8成嘅酒都係南澳洲酒。咁但係我喺香港度做，所以我無論即係喺邊度成立間公司都唔係咁緊要啦。咁你覺得喺香港做生意好做啲定澳洲好做啲？香港好做啲咁啊，當然，即係啲事情可以發生好快啊嘛。我記得我哋初喺香港做酒嗰時咧係100% 酒稅嘅，即係入口酒啊，要俾100% 稅，同埋要攞入口證，每一批貨嚟到又要驗貨啊，又要清關啊，又要報關，即係好多手續㗎。咁嘅情況之下去做咧就最好做，因為有控制啊嘛。有控制咪個個都可以做，唔係個個都可以申請攞到牌。而家就唔同晒，個個都可以做到紅酒。係啦，所以見到咁嘅格局咧，係人都可以做到紅酒咧，咁我就開始諗退出呢個工。因為人人都做啦，咁何必一時真係抌咧係咪啊？咁好彩喺澳洲有間公司又係批發酒嘅，喺澳洲就
對我哋嘅公司有興趣。咁於是乎2013年嗰陣時，12、13年嗰時就成盤生意賣咗俾佢。因為我哋做紅酒喺香港做咗海鮮咧，就係做酒友會嘅，即係愛酒會，一個 wine club，咁叫 Cellar Masters Wine Club，香港美酒之家。咁我哋就係啲酒咧係先賣俾會員，先訂貨。咁點做法咧？我哋每個月咧就有啲 mix case 嘅，譬如每個月你可以訂3款紅3款白，每款1支，即係六支酒，或者每款2支，咁就等於12支酒。咁我哋咧就係先就charge 佢哋 credit card，先攞咗錢，然後就同澳洲訂貨，啲貨嚟到澳洲，我哋先組合啲 mix case，然後送俾客，咁嚟做啦。但係淨係做香港市場有冇？淨係做香港嗰時，淨係香港市場。咁咧就之後咧，我哋就喺新加坡都做咗一個JV， 馬來西亞做咗個 JV，咁都有試過上去大陸開呢個愛酒會，但係嗰陣時90年代尾咧，都係一個即係開荒牛咁啦，即係呢個 wine club 嘅 concept 嘅概念喺大陸嚟講都未曾流行嘅。咁我哋都有試過，後尾都退咗出嚟，就冇喺大陸做啦。到即係90年代後，因為到2000年嗰時咧，大陸嘅市場開始對於紅酒開放，尤其是係法國紅酒，咁我哋先開始做呢啲酒花。唔知聽有冇聽過酒花？即係酒花意思即係啲酒都未出爐就先訂，訂咗之後3年後先有貨，3年有貨咧，你收咗之後咧，你希望啲價錢升咗啦，即係好似買樓花咁。咁嗰陣時咧，就中國大陸嘅市場就開始開放，就好多大陸嘅做生意嘅人咧，又即係想都做埋紅酒生意，就落嚟香港買貨。嗱，咁我哋就開始咧就炒酒花。咁因為我自己係讀紅酒嘅，我自己係做煉酒同埋葡萄管理嘅，咁我就對於酒嘅點樣去選擇，可以話有多啲知識啦。咁專門就係揀啲平靚正嘅酒，唔一定為名牌。名牌我哋可以買嚟炒嘅啫，咪冇當拿鐵拿拖嗰啲冚唪唥都係買嚟炒嘅啫，就買酒花，然後嚟到啲貨就買上大陸，即係喺香港賣俾啲收藏家。咁就但係我哋除咗做即係會員性嘅零售咧，我哋都做批發，批發俾啲餐廳啊、會所啊咁啦，咁同埋同嗰啲5星酒店去同啲處合作，去做呢啲酒同菜嘅配合。之後你頭先就話賣咗盤生意，跟住就翻嚟澳洲啦。冇，我嗰時就喺香港都逗留咗幾年啦。咁第一同買我盤生意同佢打工1年啦。第二咧我就都有試做呢個投資落一間英國嘅入食物嘅生意。咁就然後咧我之後喺香港開個意大利餐廳啦，開咗2年。咁開咗2年後，嗰個業主就話想攞翻嚟自己做，即係佢唔肯同我續約，咁佢話不如我買咗你盤生意，我自己做啦，咁我又賣埋盤生意俾佢，然後先翻嚟香港，翻嚟澳洲。咁我翻嚟澳洲都唔係話退休或者咩咧，其實我翻嚟啦，嚟咗澳洲，翻咗澳洲之後咧，我就做呢個民宿啦，都係飲食嘅界，係啦。咁因為我自己就中意煮，又煮食，我自己又中意招呼客，我喺呢個飲食界做咗咁耐，覺得最自然嘅生意翻到嚟香港澳洲咧，就係做翻呢個food and beverage accommodation，就買咗一個即係私人酒店7間房嘅luxury 嘅 hotel。喺邊度嚟㗎？喺 Hawthorn， 即係另外一個區東邊嘅。Brisbane，OK， 係幾多年前嘅？2018係啦，我買嗰時已經係run 緊㗎啦。係啦，買當初大概咩價錢啊？近嚟講買呢啲咁嘅。因為呢啲係民宿生意咧，其實你係買間屋，連埋盤生意，因為嗰個生意係間屋嘅。咁嗰陣時樓價都唔係太貴啦，200零萬啦，講澳幣啦，就買咗間屋。咁嗰時都算買貴咗㗎啦。但係我就覺得我而家唔係淨係買個物業，我買埋盤生意。即係佢盤生意就一路已經 run 緊嘅。係啦，即係之前個屋主咧就已經做咗成7-8年。咁其實我哋係 rated 咗咧 Brisbane 嘅 bed and breakfast， 唔係 Airbnb，即係民宿私人酒店咁咧，我哋 rated number 1嘅。即係350幾間之間，我哋係number 1。而家仲有冇做咧？冇啦，買咗間屋，因為嗰個疫情之後就停咗盤生意啦。即係澳洲你都知停咗成年幾，冇人出入，係咪？咁呢啲生意冇得做。樓價就升咗好多啦。咁樓價升咗係啦，咁拉上補下。係啊。咁當初點解會翻嚟澳洲咧？即係點解唔繼續喺香港一路住落去？因為我本身係做酒㗎嘛，係咪飲食界？咁見到個酒嘅行業都改變晒啦，咁留喺度又冇得做酒，又唔想再做咗10幾20年，咁又賣咗盤生意啦，咁逗留喺香港都逗留咗幾年啦，4、5年啦，咁又即係做埋餐廳啦，咁都覺得都係時候翻嚟澳洲啦，係啊，因為澳洲有好多生意嘅機會嘅，因為離開澳洲嗰陣時就比較澳洲嘅社會同埋生意嘅機會比較少啲，同埋社會比較保守啲，但係翻到嚟即係由90年離開澳洲，2018年翻嚟都有28年啦。
咁呢28年嘅時間咧，成個澳洲嘅社會改咗好多新移民啦，同埋個 social fabric 又唔同啦，同埋生意嘅機會又唔同啦。咁即係都好多人都創業啦，揾機會創業啦。咁因為我自己中意做飲食嘅，咁我翻到嚟澳洲嘅時候，就覺得，除咗做呢個民宿咧，呢個賣咗之後，諗住有咩好做咧？其實咁我就發覺到原來澳洲係有好多即係有一個好特色嘅產咧，就係叫Manuka honey。咁好多人就誤會咗，以為 Manuka honey 係紐西蘭嘅獨產，係只有紐西蘭有嘅啫。咁其實呢個係錯嘅，呢個係 misinformation。因為本身 Manuka 呢種樹啦，都係澳洲野生嘅。澳洲有80幾種、86種嘅 Manuka 嘅 species 嘅唔同嘅系列。咁咧就100幾年前咧就有2個 species 咧，2個品種咧就移咗去紐西蘭，喺紐西蘭種植。咁因為澳洲其實係一個好即係叫 lucky country 啦，乜嘢都有啦，礦啦、油啦、即係農業產啦、海鮮產啦，好多嘢都有，所以佢哋就唔咁注意呢個蜜糖呢一個 industry。所以喺澳洲嚟講咧，蜂蜜咧只係喺 market 可以買嘅啫，係一種嘅 artisan， 即係一種嘅技術性嘅產品。所以咧就冇將呢個 Manuka honey 一個產品咧去推介去國際嘅市場。但係紐西蘭因為本身佢哋嘅農產唔多啊嘛，除咗羊一啲海鮮，佢哋冇咩特別嘢，所以佢哋就見到原來呢個 Manuka蜜糖咧可以推行佢嚟做一個出口嘅產品，所以變咗佢哋行先嘅，咁先入為主啦。咁而家變咗個個都到今時都以為 Manuka honey 只係紐西蘭嘅獨產，呢個係錯嘅。所以你就計劃將呢個產品就推廣去香港，推廣香港同埋國際市場啦。咁我哋就 set 到自己品牌啦，叫做Honey Masters 啦。咁因為我中意我喺香港做嘢嗰時嗰個香港美酒之家，咁呢個我而家叫做澳洲美蜜之家。我哋喺香港同好多東南亞嘅客人咧，其實都好想嚟澳洲做生意嘅。Peter，你對佢哋有冇咩忠告？即係喺澳洲做咩生意係你覺得係有前景嘅，同埋要注意啲乜嘢咧？喺澳洲做生意，我覺得澳洲最出名就係啲食物啦，因為澳洲空氣乾淨啦，同埋嗰個環境好啦。咁咧國際市場嚟講，任何乜嘢事發生，打仗又好，唔打仗又好，最緊要係要食，最緊要係要飲。所以我覺得如果嚟到澳洲想創業咧，都係向飲食方面啦，去出口。出口入口嚟講咧，就除非你有啲特產，因為你啲大公司譬如賓寧啊、Kmart 啊，乜嘢都入晒，係咪？你唔夠佢哋去做呢份生意咯。但係澳洲做生意最大嘅問題係咩咧？我覺得澳洲做生意冇乜問題。老實講，最大嘅挑戰咧就係揾市場啦，澳洲嘅市場啦。因為如果你入口嚟講，你要揾本地嘅市場，咁澳洲人嘅思維就諗住，即係唔一定話吃喝玩樂，最緊要係 sports，空閒時間、旅遊。camping 係嘛，所以佢哋講你食多靚嘅牛肉，唔靚嘅牛肉冇乜所謂。呢個都係一個問題，所以咧，我所以覺得係做出口好嘅，都係做出口好。你頭先講嘅都係即係澳洲人就好想好 enjoy 生活啦，work life balance 啦咁啊，所以但係呢個都係我覺得嘅一個問題。澳洲做生意，我喺澳洲做咗幾年生意啦，就係即係好多澳洲人做嘢咧，就係佢哋唔係好 care 工作上嘅嘢嘅，咁就係可能好強調 work life balance 啦。咁啊，本身佢人工又唔低，但係即係做嘢嘅效率就有啲。唔單止慢，係其實係佢哋唔係好專心喺份工作度。係啦。咁啊變咗，如果我哋即係做生意嘅所謂老闆嘅角度咧，就其實係好難去令到即係你個 team 嗰啲員工啊，真係好用心去做嘢啊。ownership 喺度啦。係啦，個效率又高啊，即係呢個係澳洲係比較難做到嘅嘢。冇錯，係嗰個啱。但我睇過嗱，呢度係 Peter 間屋企啦，好多古典嘅家私咧。你係對古典家私好有研究，同埋特別中意。我都覺得好怪，因為我唔係喺香港出世啦，又唔係喺大陸長大啦。咁但係我去到香港時咧，覺得即係中國啲文化都幾有趣喎。咁就開始自己覺得，因為我自己係中意啲藝術嘢嘅。咁我就開始好欣賞中國嘅文化，同埋中國嘅歷史，同埋中國所即係手創造嘅嘢啦。所以你見到好多都係因為我好對金木水火土好有興趣嘅。咁我即係研究酒嗰時咧，都有將金木水火土同紅酒嗰個概念嗰個 connection 啊。其實咁你見到呢啲好少有係 plastic 嘅嘢，一係就木，一係就鐵，一係就即係都係泥係啦為主係嘛？係啦。咁呢啲咧係因為以前我喺澳洲嗰陣時咧，就都有一個畫廊嘅，個畫廊喺個餐廳側邊。咁因為我自己儲下，就成個倉都滿晒。咁我做呢個餐廳嗰時咧，嗰個業主咧就啱啱隔離嗰度就有一個3000尺嘅即係倉啦，但係就喺街面嘅。咁我就租埋佢，就將自己儲埋嗰啲藝術品啦，就擺出嚟做一個畫廊咁啦嚇。咁到我翻嚟，即係諗住搬翻嚟澳洲時咧，我諗住呢啲嘢可有可冇，係咪？即係你話抌低香港又好似好可惜。咁翻到嚟澳洲都要用嘢㗎，咁所以我冚都用嘅，唔係咁睇嘅啫。
咁咧就於是我就係揾間屋係可以配合到擺咁多嘢。用咗幾多個貨櫃喺香港運翻？嗰時都5個20隻貨櫃嘅。咁而家仲有好多都未拆箱，因為唔夠地方擺。你間屋已經好大咯，咁都擺唔晒啲咁多嘅。係啊，即係睡房又有啲我個書房又有啲，樓下又有好多啲箱都未開。係啦，所以我都覺得呢度都係臨時嘅啫，即係可能去啲郊外地方揾個農場，揾間舊屋大啲嘅。可以開間家私鋪賣埋啲家私都得喎。理論上係得，但我發覺到咧喺澳洲咧，華人咧都唔會太欣賞翻呢啲嘢。咁所以咧呢啲係喺澳洲嚟講，可以話無價值又得，有價值又得，睇個即係個人個睇法啦。所以我哋你話攞去賣出嚟賣，我諗個市場唔會喺度啦。好，咁啊今日好多謝 Peter 接受我哋嘅訪問。多謝。我哋有機會再同你做多一集嘅訪問。好，非常之感謝你嘅時間。第日可以介紹下每一個啲產品啊，好似啲紫砂茶壺係，即係我儲咗成300幾400個紫砂茶壺喺香港做嘅。好，唔該晒。OK，thank you。